Hello， 各位你哋好。之前咧我哋就拍咗一條片關於我哋東京嘅買餸日常，好多觀眾嘅朋友咧就留咗留言俾我哋咧，話中意睇我哋嘅日常生活片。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咧就拍一條片關於我哋 weekend 啊做啲乜嘢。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咧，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Stopped me on the street last night, said everything's alright. Roller coaster, make it through the day upright. It seems your meal ticket is gone, but life goes on. I could never imagine something better. Yeah, right. Now you're cooking on high heat in the middle of the street. Roller coaster, take me to a better time.Hello， 又到 weekend 啦，咁有時咧 weekend 咧，我哋就中意揸車去第二個地方嘅嚇。咁呢次咧，我哋咧就揸車咧去一個溫泉酒店啊嚇。不過天氣唔係咁好，唔係咁靚，少少落雨。咁咪今次咧就去 Gunma 嚇 ，it's quite a long way， 差唔多3個鐘車。一個地方叫Kusatsu 嚇，同埋呢個地方咧local 嘅日本人咧都中意去嘅，係啦，所以應該幾好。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我哋住咗東京1年多啦，生活又開心，做嘢都開心。不過咧，硬係咧都係掛住咧英國嘅朋友同埋屋企人。前一排咧喺香港咧，我見翻喺英國住嘅香港嘅朋友。咁大家咧應該見過阿 Frankie 啊，係你。喂 ，Hello 你好啊，我係 Frankie 啊。我而家喺英國住嘅。咁啱咧，我翻嚟香港咧，撞啱阿 Steve 翻香港。咁咧，佢而家咧係其實咧準備佢嘅英國嘅永居啦，就要考呢個英文嘅考試。佢咧就好似翻去以前咧翻學讀書嗰個狀態啦。咁以前咧佢細嗰陣時咧學英文咧係淨係應付考試，不過而家咧佢覺得咧係英文咧係好緊要、好有用，唔淨止咧係申請永居、旅行啊，同埋升職加人工都好大幫助。咁我之前咧我都同阿飛咧介紹過咧一個訓練英文嘅 app，Also Speaks， 非常之好用嘅。佢呢個 AI app 可以依照你個人嘅需要，幫你度身訂做個課程，幫你揀你中意嘅口音。咁你喺英國住，梗係揀英式嘅口音啦。Hello, shall we begin our lesson? I'm here to guide you every step of the way. 咁佢咧包5重大嘅範疇：文化、vocab、會話、口音同埋重音。發音嘅練習咧，仲會俾分數俾你添，話翻俾你聽咧點樣先係正確。另外嘅咧就係 Elsa Premium， 有無限嘅試用，角色扮演嘅功能，你可以自由設定任何想要嘅對話嘅情況，就好似同一個外國人傾偈咁樣。Can you provide more details about the job interview scenario? 系統咧會俾一個詳細嘅中英文嘅解釋俾你，令到你知道有啲咩要進步。Elsa Premium 咧仲有一個功能叫 Speech Analyzer， 能夠幫你準備 meeting 或者啲 report。只要用電腦錄下任何英文內容，就會咧自動幫你做一個報告。甚至可以 predict 你 IELTS 嘅考試分數。想學好英文咧，就千祈唔好再等啦。我哋喺資訊欄嗰度咧就會留條 link， 結帳嘅時候咧就記得入我哋嘅優惠密碼，能夠享有 Elsa Premium 同埋 Elsa Pro 終身版，限時咧只有7日嘅優惠，係今個月最好嘅價錢，一定唔好錯過啦。好啦，我哋而家翻去睇片。咁平時咧，我哋星期6咧就中意出去食早餐，因為咧我哋住喺銀座嗰度附近咧，所以咧我哋通常咧就去附近一間餐廳咧食早餐啦。咁星期6咧有時咧我就中意出嚟食下嘢啦嚇，咁我咧就中意嚟呢間嘢叫 Eggs and Things 食早餐嘅。咁就佢哋咧有呢個 omelette 啦，咁呢度又係一個餐啦，係啦。好啦，咁試下味先啦呢個嘢。係個 Japanese omelette， 佢應該有埋啲 bacon 喺入邊嘅。你知日本人好興食飯嘅，幾好味都好 creamy。Yeah, pretty good。
咁我食完早餐之後咧，通常咧我就會翻屋企同我日本老師咧就上堂，或者自己日温下書。全部は自信がないでも今は第14課14課で復習しますね。係。因為嚟咗日本咧都1年幾啦，所以咧啲日文咧真係進步咗好多，能夠咧我日常生活講到啲日文。すみません。このハッシュポテト1つ、ファミチキン1つ、はい、お願いします。はい、以上です。咁平時星期六下晝咧，我多數咧就會清潔下間屋，洗下衫啊、吸下塵啊等等。咁喺 weekend 咧，我多數要洗衫嘅嚇。咁洗完衫咧，啱啱個洗機攞出嚟咧，我就晾喺呢支巴度啊。咁呢支巴咧係之前買嘅，可以 extend 咁咧可以擺喺度咁樣。今年嘅夏天係好長，係啊。而家10月都係咁樣，係啦，應該就唔會啦，係啦。咁啊，通常咧日本咧晾衫咧多數要晾半日啦，咁好快，半日都唔使啊，係啦。係啊，因為天氣真係好乾燥，同埋咧呢度咧我哋係新飛城，哇嗱，所以我哋咧係咯曬到不得了啊！咁啊每個星期咧多數洗衫一次咯，係啊，我淨係 weekend 洗衫啊 ，weekday 我唔會搞咁多嘢，係啦咁啊我諗日本人咧都多數比較中意晾衫啊咁樣，唔用 tumble dry， 一係咧好似嗰日我喺 Super Vivo Home 咧買個搞嘅嘢，係啦。喂，呢個正喎！呢個你唔需要咧一個 tumble dryer， 點解咧？一個手搞嘅機咧，你可以晾乾你啲衫，係啊。自己晾乾佢，係啦。咁日本啲洗機咧，濕同乾都有嘅，但係我哋就多數中意晾衫。咁我 weekend 咧，我會做少少 housework 啦，即係拖下地咁啦。咁咧，我喺 Costco 咧就買咗呢啲咁嘅日本呢啲咁嘅 wipes， 係啦。咁啊，點解佢哋咁好咧？呢啲 wipes 咧係比較厚啦。咁咧跟住咧，你咧就可以擺喺一個咁嘅拖地嘢度。呢個嘢喺香港買嘅其實嚇。咁咧跟住咧就帶咗去英國，跟住帶咗嚟呢度嚇。咁你可以咧就呢度有啲窿，咁咧你就塞入去。係啊，濕嘅呢張嘢係啊。咁咧就 extend 佢。咁咧就可以拖下地啦。咁有時咧，我中意用呢個嘢拖地咧，因為有時用個 vacuum cleaner 咧，硬係有時啲嘢吸唔到上嚟嘅嚇。我諗有時個 vacuum cleaner 喺 better for 啲 carpet 嗰啲咁嘅嘢啦，我覺得。咁日本咧，有時啲屋企咧喺個 main entrance 嗰度咧係有個咁嘅位喺度嘅，俾你着鞋。呢個嘢咧叫 genkan 係啦。咁啊，你就呢度着鞋啦。咁多數咧啲鞋擺喺度，係啦。咁咧咁樣咪順便呢度都拖下啦。可能2個鐘啦。我每個星期可能做少少家務嚇，我自己做啦，係唔使請人啦。同個日本人喺度雞同鴨講就係。好啦，咁啊依塊咧就差唔多啦。咁樣拖咧已經好多污糟嘢啦。咁啊，廚房一定要拖下嘅。我中意地氈多啲。係啊，咁我係鬼佬啊嘛，我中意地氈。平時咧，我哋咧就中意去台場 Odaiba 行下睇下風景，咁同埋嗰度咧就有個 shopping centre 叫 Diver City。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就去嗰度買下嘢同埋食下嘢。好啊，咁啊，我而家咧就喺 Diver City 嗰個 shopping centre 嗰個 mall 嘅 food court 嗰度啦。咁咧我就嗌咗呢個吉列豬扒餐啊，有埋個飯，係啦。咁啊，加埋杯嘢飲，1800 yen， 我覺得好抵，好夠食呢度。整嚿豬扒嚟睇下先，睇下咩味，睇下個質素高唔高。咁啊，呢度有啲sauce啊，又脆，啖肉。嗰個豬扒 just right， 好爽啊！跟住咧，掂一掂醬嗰度咧。真係好食，簡直一流。咁呢個咧一個韓國餐啦，呢個一個牛肉飯，咁啊呢個一個 kimchi 湯啦，係都幾正嘅。跟住有埋一個韓國嘢飲，
咁啊到1600 yen 都抵啊！呢個都仲更加抵，我覺得。又有飯又有湯，係咯，又有嘢飲。我哋 weekday 通常咧放工之後咧就會煮飯，所以我哋 weekend 咧多數咧我哋咧就會去附近嘅 market 買餸，買啲新鮮嘅菜同埋生果。哇，水晶嚟喎，320 yen。啊，黃金桃啊，629 yen。食下啲臭豆先。呢隻我中意過佢嗰個 mustard 咯，佢呢隻幾好食，我食慣咗。係啊，平時咧我都每個星期咧嚟一次買下餸咁樣啦，買啲嘢翻屋企煮嚟食。呢度方便咯，同埋價錢好似平少少。係佢同埋佢多啲 produce 咯，好似 fresh 啲係啦。係啊，我用緊一個以前英國 Tesco 買嘅袋，特登打嚟日本可以嚟呢度買餸，型啲咁樣。好啦，咁而家我哋喺 Denny's 度食緊嘢啦。咁啊 Denny's 咧唔好搞錯，唔係美國嗰間咁樣喎。日本個 Denny's 係好唔同喎，即係佢係食飯啊，跟住佢有啲定食啊咁樣嘅。咁呢啲係西式啲咯，不過佢有好多呢啲沙律。如果我哋有啲美國嚟嘅觀眾咧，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美國 Denny's 係點㗎？我哋都好想知，佢嗰啲飯 set 好似幾好，呢啲好似幾正。餐就係咁咯，係啊，一個飯，好似大家樂食嘢咁樣咯，係加1100加埋杯嘢飲咯，1200 yen 咯。我咩係啊？我飲咩都得㗎，我呢個飲係啊，可以飲斟汽水啊嗰啲，不過唔想飲汽水。呢個咧就阿飛嘅，咁啊佢咧就呢個啦500 yen 啦，跟住咧有埋個沙律，咁沙律咧就400 yen。其實當你住喺日本做嘢之後咧 ，weekend 通常咧就係休息、買餸、煮飯同埋清潔，唔會好似以前旅行咁精彩，成日出去買嘢或者食嘢。不過咧，我哋住喺日本咧都好開心，工作咧就冇想像中咁辛苦。嚟緊咧，我哋咧就會做一集日本1週年 Q&A， 咁大家記住留意啦。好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咁啊大家咧都知道下咧我 weekend 咧我中意做啲乜。好，咁啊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